各位同學早晨。琴日我哋嘅即係喺早禱嘅時間呢，有老師咧都分享到呢一個字新字。唔知咧，琴日你聽完即係早禱之後，你有冇真係認真嘅翻去諗過？究竟你新嘅一年係2013年，諗住咧點樣去訂立一啲新嘅志向、新嘅一啲嘅目標呢？咁當琴日睇到呢個字嘅時候呢，我諗起一句嘅經文，係我係1月1號呢靈修嘅時候睇到嘅。呢句經文咁講：你們要把自己的心志更新。喺新嘅一年，琴日呢講到要新嘅立志，其實呢，可能我哋更加需要嘅呢，就係將我哋嘅心志更新。咁究竟你諗住點樣去更新自己嘅心志呢？你會諗到啲咩嘢呢？琴日呢就講咗一個中文字，咁今日輪到我呢就班門弄斧啦。咁我就俾3個英文字母大家。咁呢個亦都係我今年嘅立志嚟嘅。第一個英文字母係 F， 你估下係乜嘢？可能你諗到好多其他嘢 fail 啊等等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其實呢第一個嘅立志呢係希望有 faith， 冇錯，係持守信仰。唔知同學呢，你哋對於即係立志，你可能諗到啲咩？諗到啲嘢嘅呢，都係會係一啲個人嘅身體啦，或者同屋企人嘅關係啦，同朋友嘅關係啦，或者讀書嘅目標。但係呢，喺我諗法裏邊，我覺得最重要嘅，我哋一定要持守我哋嘅信仰。你有冇持守你嘅信仰呢？喺2012年，你有冇曾經失落過？曾經跌倒過？你今年可唔可以持守你嘅信仰呢？喺我有一次坐巴士嘅時候呢，就聽到一段對話，咁忍唔住呢，喺巴士上面呢，就打咗一段咁嘅即係咁嘅情況呢上去我嘅即係 Facebook 裏邊。咁呢，其實呢個情況好搞笑嘅，就係當我坐喺巴士上面嘅時候呢，正喺度即係中緊眼瞓呢，突然間有幾位婆婆喺我側邊呢，就好大聲喺度講，即係好大聲喺度講嘢啦，喺度傾偈啊，討論啦。咁佢哋呢，其實就主要係講新年啊，究竟拜唔拜祖先啊等等啊咁嘅情況嘅。咁其中有一位老婆婆呢，就好大聲問另外一位老婆婆，你都知老人家比較中意大聲講嘢，咁所以我聽得好清楚啊。咁佢哋呢，就問啦：喂，你啲女啊、仔啊、新抱啊拜唔拜㗎？咁樣。咁呢，跟住呢，嗰個俾人問嗰個老婆婆呢，佢就話：佢哋信教嘅，佢哋唔拜㗎啦。咁咪仲好，乾手淨腳啊，咁入咗爭啦。咁問嗰個人呢就好認同喎。咁佢呢就七嘴八舌講咗好多嘢之後呢，就講咗一句説話啦。咁又幾好喎，係㗎，基督教真係又諗下唔錯㗎。我啲孫呢其實呢返緊基督教學校㗎，佢哋都信教㗎，佢哋都幾好人㗎嚇，唔錯㗎，應該返下基督教嘅學校比較好啲嘅。咁於是呢，其他大概有5、6個老人家呢，就喺度七嘴八舌喺度呢互相呼應啊、和應啊、講啊咁樣。當我聽完呢段説話嘅時候呢，我心裏邊呢就浮現咗最尾呢一句説話：我哋真係要好好努力咁做好我哋嘅家庭見證。今日呢，我哋好擅長去表達自己。我哋喺同學、喺老師面前，我哋係一個好好嘅人。或者如果我哋基督徒嘅話，我哋會喺同學面前、喺老師面前做好我哋嘅見證。但係究竟我哋有冇喺我哋屋企人面前做好我哋嘅見證呢？你屋企人有冇覺得你信耶穌幾好嘅喎？你有冇喺佢面前堅持一啲嘅信仰嘅立場呢？希望呢同學呢，即係都即係喺當中呢會有所即係激勵。第二個英文字母呢，就係 I 係咩呢？咁我諗住今年呢其實都需要即係立志做到呢一樣嘢，就係對其他嘢有 interest，就係有興趣。咁係咪即係八卦？你已經夠八卦噶啦噃。但係其實呢個 interest 係指保持對神、對人、對身邊所有嘅嘢有興，即係有保持興趣嘅心。簡單啲講，就係唔好冷淡。有時候真係好容易冷淡嘅。喺幾時會好冷淡呢？就係當好忙碌嘅時候。咁呢幾排呢，就不斷收到啲啲朋友啊，甚至乎一啲嘅學生啊、同事啊寄出呢一個咁樣嘅即係 WhatsApp。
咁啊，呢個 WhatsApp 咧就應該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因為睇真啲咧，其實佢係嚟自一個廣告嘅即係改編版，咁就係一個教師版嚟嘅，原本就龍懷軒版嚇變成教師版。咁啊，我個名叫教師，教緊書嘅時候咧就日頭，改緊簿嘅時候咧嗰陣係夜晚嚟嘅。有一樣嘢咧，我比學生叻，就係我唔使着校服，但係咧我同學生一樣都係怕凍起身返學校㗎。我希望每一個人都識跳呢一隻俾校長舞，我就係識呢啲嘅咋。你嘅校長如何，你嘅 workload 也如何。當然啦，即係我哋呢收到 WhatsApp 嘅時候，我哋真係即係笑一笑嚇，覺得啊，真係我哋真實版本。我哋似乎俾工作埋沒咗我哋，埋沒咗我對人、對神，甚至乎對身邊所有事物嘅興趣。同學啊，你會唔會同我一樣啊？你由朝到晚可能係沉迷喺一啲嘅即係玩樂上面。定還是你由始至終，你都係從來冇去關心過身邊嘅人呢？你會唔會只係掛住讀書，掛住你自己即係中意嘅嘢，你卻係忽略咗一啲人嘅聲音，一啲人嘅需要，有啲可能未必係人嘅需要嚟嘅，可能係一啲好得意、好有趣嘅事物，其實喺你身邊出現，但係你卻係渾然不覺嘅呢。第三個字呢，就係英文字母就係 T 呢就係 thankfulness， 保持感恩嘅心。究竟呢，喺你嘅生活裏邊係邊種嘅天空呢？係藍天定係陰天？你睇到嘅係乜嘢嘢呢？今年呢，真係要好好學習，因為呢，我哋好多時候呢，都會俾一啲嘅事情影響我哋，我哋只係望見灰色嘅天空，但係其實藍色嘅天空係好靚嘅。所以咧，希望我哋咧，即係都懷住一個感恩嘅心去面對所有嘅事情。有一次靈修，又係有一次靈修啊，咁啊睇到一句嘅經文，佢話神看一切所做的，看啊都非常好。於是我咧心裏邊諗，不如我填充啊，神看乜嘢嘢，看啊都非常好呢。我會諗有好多嘅選擇㗎，可能係一啲好嘅事情，可能係神看余美業看啊都非常好，神看培正中學看啊都非常好。但係如果係一啲負面嘅事情呢，神看考試成績唔合格，看啊都非常好。你聽嘅時候覺得好諷刺，但係其實每樣嘢嘅事物背後都會有佢好嘅一面，都有佢好嘅一啲嘅因素喺裏邊，可能會激勵你，可能令你進步。三個字組成埋嘅係咩呢？2013年我嘅立志就係更加 fit。哇係，梗係要 fit 啦，咁肥仲唔 fit 啲？冇錯，我哋身體固然要 fit，但我哋嘅心靈更加要 fit。對人、對神、對己，希望呢，我哋都能夠呢做到呢三個英文字母，呢一個英文字 fit， 持守信仰，保持興趣，感恩嘅心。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啊！親愛嘅天父，嚟到2013年，我哋真係將我哋自己交俾你。我哋唔願意原地踏步，我哋都唔應該原地踏步。求你幫助我哋向前，俾我哋能夠有勇氣去持守信仰，俾我哋可以有一個即係有對人有對人對物對神都有興趣嘅心，俾我哋呢常常感恩。而唔係呢，要經常老師或者身邊嘅人提醒我哋要有感恩嘅心，要有喜樂嘅心，而係我哋發自內心嘅，我哋去睇事物，睇到呢啲係神你自己嘅旨意，睇到呢啲係神你自己嘅安排。求你幫助我哋喺我哋心靈，讓我哋心靈健壯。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，係奉靠主耶穌名字祈求，阿門。